㗎。係啦，睇下佢對我哋講啊！以下落嚟咧就係我哋嘅新任團長對我哋 crossover 嘅一啲期望啊，或者咩啊？影下佢啦，對團長嘅認識啦，即係佢。有冇信心啊？係啦。你有冇信心啊？有。好，你記住每個答案都要好肯定咁答出嚟。誒，我驚我爆你啊！你開下先，你開下先。跟住我。等你開咗先爆佢。邊個問啊？我教細聽翻先。好啊，得啊。嚟啊！得啦！蔡嘉怡，你好樣衰啊！蔡嘉怡好樣衰。好，蔡嘉怡，第一題，問啲冇咁咩先啦。邊個係下屆特首？阿芝。好大聲！第二題，邊個會選香港先生？死娘！我細聲啲，細聲。好。好，第三條，邊個最似會喺旺角迷路？卓明。問佢啱聽喎。等先，呢個你識啊？你隻狗啊？我隻狗叫乜嘢？我知，聰聰。喂啊！我想睇翻啲片啊。好，跟住邊個最基 ？Billy。好，同伴。邊個最中意啜腳趾？許嘉怡。好，邊個最似下半世要坐監？黑你。喂，笑乜嘢啊？好，我趁有多啲選擇，想問咗呢條先。好啊。廖燕暗戀邊個？傻豬豬。有咁多可能嘅，咁樣搞法。哎呀，死啊真係！大劑。邊個？佢大唔會抿屎。做埋老嘢。由佢嚟答出嚟，好有說服力嘅呢條題目。點解我俾人發現㗎？好。呢個一定要問。好，跟住。唯一夾機啊喂！唔好意思。十機。有得啦。鄧麗賢。未。再揀一個。啷啷會同邊個結婚？希希。啱啊呢個。邊個中咗啊？邊個最似會俾人騙財騙色？鄧麗賢。笑乜嘢啊？邊個最似會騙財騙色人哋？我識。啱咗。剩翻3條。邊個最似冇分結？假假。記得好，邊個最似會俾外星人捉走？魚仔。走咗啦，而家真係咯，今晚冇見過。好啦，最後一條。最後一條，你中意邊個？